有請我哋工作人員咧，頭先總指佢講緊啦，哇！呢個好靚嘅火箭咧，攞到我哋台中間先啊，係啦，係啦，唔該晒。好啦，咁我哋邀請我哋台上嘉賓咧，請移玉步啊，係請移玉步。咁啊，我哋同事為大家咧遞上呢個紅絲帶。係啦，我哋先影翻張相先，好唔好啊？咁啊，跟住稍後時間咧，我哋數3聲之後咧，就請我哋台上出嘅嘉賓咧，就拉動呢條紅絲帶，就向左右兩邊啊，向嗰邊就向右邊啦，呢邊向左邊，咁啊拉開佢嚇 ，OK。咁但係而家咧，我哋首先影咗相先，好唔好啊？係啦，唔該晒。咁我稍後就會向兩邊拉咧，係啟動我哋嘅火箭升空儀式啊，寓意我哋來年咧有更好嘅發展，咁啊同埋咧非遺文化咧可以繼續係傳承落去㗎。好啦，大家一齊數3聲好唔好啊？準備，1、2、3，耶！1、2、3，耶 ！Hello， 祝願大家新嘅一年步步高升，平安健康。今日唔該晒我哋各位小麗嘉賓。